我係 Novia， 細個嗰陣，阿爸阿媽成日為咗生計奔波，天未光就出門口，夜晚先拖住疲累嘅身軀返屋企。我成日都係一個人放學返屋企，自己返熱飯一個人食，夜晚驚黑唔敢瞓，都只可以自己默默承受，睇住其他小朋友有屋企人溫柔咁安慰，而我就只可以將所有情緒收埋喺心入面。呢份無人可以倚靠嘅孤單，係我童年最深刻嘅記憶。呢段獨自承受情緒嘅經歷，令我徹底明白咗無人傾訴、無人倚靠嘅心酸，亦都令我決定，無論做咩，我都想成為一個可以為人帶嚟溫暖嘅人。我嘅志向就係想成為一名青少年陪伴輔導員，我想做一個永遠帶住溫柔笑容、願意耐心傾聽嘅人。睇到佢哋面上嘅笑容，我就好滿足。我想令每一個孤單嘅小朋友都可以被溫柔對待，唔使再好似當年嘅我咁，獨自默默承受所有嘢。